除了阿里巴巴之外啦，咁另外一隻可以係留意，都可以做啲潛力股啦嚇。我覺得就可以睺只京東嗱，京東因為出嚟個業績其實就係遠好過嗰個市場預期嘅。咁你睇佢嗰個嘅收入啦嚇，營收啦，佢就2670多億嗱，其實佢就好過市場預期，即係預期其實只係2600多億。你睇埋佢嗰個列帳純利又好啦嚇，或者佢嗰個嘅經調整嗰個純利又好啦，其實都係好過市場預期唔少嘅。如果你睇翻嗰幾隻啊，做啲啊物做嗰個電商相關嘅一個股份啦，其實阿里巴巴好啦，咁但係你對比起嚟講，啊京東係嗰個表現係更加之強。咁佢強嘅支柱咧，其實係佢係開始發揮翻出嚟，佢一直其實都近幾年啦嚇，佢都係去慢慢build up翻佢嗰個嘅物流嗰個嘅基建措施啦。以前好早期佢會有啲倉啦嚇，咁慢慢其實去加大翻佢相關嘅投資。我記得到其實呢方面嗰個增長咧，係都有一個唔錯嗰個嘅表現喺度嘅，咁佢嗰個零售方面啦，其實亦都係有一個幾好嘅增長啦嚇。咁未來喺下半年其實整體個經濟都係比較係困難啲，其實都會維持嘅。咁只不過其實如果你真係喺呢啲頭先講過出嚟呢個19項招啦嚇，或者你其他之後仍然都會有啲接續嘅招式會出嚟，其實都唔奇嘅。咁但最緊要其實如果佢真係能夠掌握得到係到位嘅話咧，對於嗰個經濟支持力度，相信會有喺度啦。而呢一類同經濟相關度比較高嘅股份咧，係會可以跟得上同埋去受惠啦嚇。咁但係現水平去買入去都係一樣嘅，你要留意翻，其實都唔係一個十分之確定嘅情況咯，所以都係一個分階段分住去買入去，係會比較一個穩妥啲嘅策略嚇。而京東嗰個走勢嚟講，其實佢已經突破咗嗰個嘅下降嘅阻力啦。你今日其實抽咗10%上嚟啦嚇，而家暫時嚟講，咁首先再睇下佢能唔能夠即係之前嘅一個七月底八月高位破唔破得到啦，253.6呢咁嘅水平。如果破得到嘅話咧，佢可以挑戰翻七月嗰啲高位嘅水平，去到275。如果呢一嘢呢個比較大嘅 range 咧都破得到上去咧，佢個表現嚟講咧係有機會嚇，係幾隻重磅嘅科技股嚟講咧係相對上強勢所以點解我覺得其實係幾隻嚟講可以睺下，如果你真係諗住揀嘅話咧，就揀只京東另外假設即係整體其實原來不似預期啦嚇，即係彈完一嘢就散翻落嚟嘅話，因為唔能夠絕對排除喺港股今日嚟講係反應係明顯好大，但係始終你唔能夠忽視嘅就係你A 股啦，A 股其實嗰個嘅反應唔係咁強嘅時候咧，這個係都要抱有一定嘅戒心啦嚇。繼續升當然好啦，如果繼續升嘅話，一定係啲科技股有機會升，而最強要揀翻又有業績支持嘅話咧，咁京東係好大機會係可以去領漲。咁但係不似預期向下咁點算呢？就算 even 你去追入咗，咁當然啦，你真係唔諗住去揸住啦嚇，諗住真係純粹短期搏一個嘅反彈嘅話，咁你見佢其實懟翻落去咧，即係今日嘅開市位啦，或者225啦，咁都應該要離場觀望下。但我覺得其實中長線係可以持有嘅，所以點解其實你可以分多幾注咧？一注咁你買咗落去。咁你咪如果佢真係跌翻落去，你咪等下咯嚇。因為你假如個大市其實真係唔得，你再對翻落去咧，只京東其實都有機會㗎，去試翻個底再沉落去。但佢跌落去嘅時候咧，你可以其實慢慢去收集，係其中一隻佢可以去諗嘅股份咯。因為睇一個業績，其實交到功課，未來嗰個嘅整體嗰個表現嚟講咧，佢都應該係會可以即係 keep 得到嘅，相對上平穩咯嚇。